對你嚟講，籃球嘅意義係乜嘢？生活，友誼嘅橋梁，一瓶解藥，生活嘅態度，成長嘅過程。而家心情就係好緊張同埋好激動，好期待，因為呢場波係我哋都備戰咗好耐啦，從年頭開學就一直訓練到而家，所以都好希望贏低呢場波。咁我哋都知培正係一支好強嘅球隊啦。咁如果出現比分落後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常見嘅情況啦。咁我哋都會積極咁調整自己啦，調整戰術。相信我哋係唔會喺落後中非常之驚慌啦。首先我要好多謝高三嘅師兄，因為佢哋陪咗我打咗好多年波，由我初一就係呢班隊友一齊升上嚟 A 組打波啦。咁我覺得呢幾年嘅打波嘅生涯啦，咁我覺得最大收穫就係一班朋友啦，咁都係一直陪住你打波嘅人啦，咁一齊練波，笑下喊下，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齊成長嘅經歷啦。可能係有時候學業上有啲咩壓力啦，都係佢哋陪住你啊，或者大家一齊互相幫助，所以我覺得最大嘅收穫係友情咯。其實可以行到終點，背後少唔得一個默默付出嘅教練。如果在比賽的過程中遇到困難的時候，你會怎樣調整心態呢？喺比賽入邊呢，即係遇到一啲困難啊，一啲挫折係一定會遇到嘅地方啦。咁一啲球員有時可能會心急啊、慌亂啊。喺呢啲情況之下，我通常都會及時調整一啲戰術上邊嘅調整啦，包括係進攻嘅戰術啊，或者防守嘅策略啊。咁希望可以及時可以調整到球隊嘅狀態。我覺得我哋呢個球隊最近呢排嘅狀態都非常之良好啦。其實雖然我哋今次嘅對手係培正中學啦，佢嘅實力係比較強大，同埋係衛冕冠軍嘅，但係我哋都會做好十分充足嘅準備去迎接呢個挑戰咯，希望可以做到最好。我覺得佢哋今年最大嘅進步就係我哋收到舊年嗰個4強失利嗰個經驗啦。佢哋喺嗰場比賽入邊呢，就係因為過分緊張啦，嗰個心態失衡咗。咁今年佢哋相對地就已經成熟咗好多，比較平穩啊，各樣嘢都已經係我覺得係進步比較大嘅。首先我要好多謝各個球員，每一日朝早，每一日夜晚都好堅持、好刻苦咁去完成我哋嘅訓練啦，為咗同一個目標咁去眾志成城咁樣去拼搏啦，希望可以做到全力以赴，做到最好，為我哋學校爭光，拼出屬於我哋鏡屏嘅歷史。